冬天來臨咗，大地披上咗潔白嘅雪衣。寒風呼嘯，樹木凋零。呢個時候，雁鳥家族開始咗佢哋嘅長途遷徙。為咗避開寒冷，佢哋決定飛往溫暖嘅南方。天空中，一隻隻雁鳥排成咗整齊嘅 V 字隊形，佢哋嘅翅膀有力咁拍打住空氣，帶領住成個家族穿越漫天大雪嘅雪山。隊伍中有一隻小雁，佢係今年最細嘅成員，第一次經歷咁樣漫長嘅旅程。小雁飛喺媽媽同埋哥哥們嘅身邊，努力學習佢哋嘅飛行技巧。一路上，雁群經過銀白嘅小島，飛越深藍嘅大海。到咗夜晚，天上星星閃爍，成為佢哋嘅導航。喺小雁感到疲憊嘅時候，媽媽嘅溫暖目光俾咗佢力量，哥哥們嘅聲音為佢加油打氣。有一日，天氣突變，暴風雨來襲。狂風掀起，雲層低壓，雨點如同利劍刺入翅膀。但雁群冇放棄，領頭嘅大雁堅定咁呼喊：大家加油！我哋一定能夠飛過去。小雁咬緊牙關，跟隨大家勇敢咁向前衝。最後，雁群成功飛出咗風暴，體現咗目的地。一片美麗嘅溫暖湖泊，湖邊綠草如茵，陽光照耀，小雁第一次感受到家嘅溫暖。佢回頭望望遷徙嘅路程，心中充滿咗自豪。